朱老大先同班大佬拉攏紅爺出面，約我聽日去紅爺屋企開會。點睇？梗係諗住成班聽日公審我啦。必要時犧牲個范叔咪得啦。你都傻嘅，人哋人多你就褪軚啦。出嚟講數最緊要問下自己有冇道理，有嘅企硬啦。恃住人多打橫嚟嘅，最多咪做出六國大封相。